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咧路人乙借出嚟嘅 RC10 LS Special 版啊，咁如果錯過咗呢架車嘅話咧，咁而家有機會咧，我打開盒咧，大家睇一睇啊，我都錯過咗，即刻開始。手頭上呢個版本咧，佢叫做 RC10 LS Special， 咁咧其實 RC12L 咧就係86年嘅設計嚟，咁但係咧一路佢係咁出咧，都係出 RC12L 嘅唔同型號啦，直至93年咧就出咗兩架車，一架咧就係 RC12LS， 同埋而家我手頭上呢架咧 RC10LS 啊，咁我哋睇下佢有咩特別啦。嗱，嗰陣時咧賣33,000日元啊。咁咧佢嚟到原來有個大袋咧，袋住咁多嘢嘅。不過咧有啲散件啊，呢樣散件咧應該都係跟架車嘅嚇，一個摩打嘅adapter。點解加個摩打 adapter 咧？唔知道。咁咧仲有一塊，哇咁大塊嘅頭泵把，應該係車頭噶啦嚇。咁即係約莫你估到架車幾咁長啊？呢個闊度嚟嘅啫嚇。咁啊，仲有，咦？有說明書嘅，有啤領嘅。當然咧，有天線管。咁咧，亦都有一塊咁大塊嘅碳板啊！咁啊，俾隻手你望下啦 ，RC10LS 嘅碳板，原廠嘅。咁當然你可以，嗰陣時啲人都應該係用6粒電嘅嚇，就唔係後期嘅4粒電啊。咁同埋你而家呢個咧係一個1:10嘅版本嚟嘅。咁啊，照計1:10啲人唔會用4粒電咁傻啩？唔知喎。咁啊，仲有兩個 side guard， 咁啊擠喺呢兩邊嘅，即係萬一有碰撞嘅時候咧，都保護到個後轆。哦，呢本先係說明書啊，唔通有兩本說明書，一陣間檢查下。仲有埋車胎嘅，哦，原來呢個版本係有車胎送嘅，1:10嘅車胎啊，幾闊嚇！我諗啊，4點幾 cm 都有啊嚇。嗱，其中一個疑問咧，我話唔定已經解決咗啦，就係話佢93年咧出咗個版本叫 RC10LS 嘅。不過就未必係我而家呢個 special 嘅版本啦，因為 LS 咧都可能有唔同嘅版本。你而家睇到呢幅相咧，佢係俾塊纖維板嘅啫，即係玻璃纖維板嘅。咁我而家手頭上呢個咧就好明顯係原廠碳板，話唔定因為咁咧，我呢架咧就貴少少嘅嚇，就唔係原本呢架 RC10LS 嚟嘅，係 RC10LS Special。嗱，喺網上面咧，我都揾到一個價錢啊，就係如果普通嘅 RC10LS 咧，嗱呢度冇講 special 啊，炒到成4000蚊港幣。咁我而家手頭上呢架係咪應該貴啲咧嚇？嗱，一塊原廠嘅碳板，你話會唔會貴啲咧嚇？如果你知道價錢啊，或者揾到網上面嘅收購價嘅，快啲即係留多啲言啊！或者你玩過呢架 RC10LS Special 嘅，咁啊留下言啦，唔該。咁啊，我研究過呢塊碳板啦，雖然咁多個窿咧，但係哇硬淨得好緊要，幾乎冇扭動。咁啊，如果你擠晒啲遙控元件落去，其實佢都唔係特別重嘅，同 RC12嘅話啊12仔比較咧，嗰啲電子嘢夾埋咧都唔會最多重2粒電嘅啫嚇。咁所以哇，佢咁硬淨嘅，嗰陣時可能嗰陣時咧就唔係好介意架車有冇扭動。但佢嚟埋呢一份日本嘅讀咗呢份先至好砌車嘅資料咧，我相信呢個係 special 呢個字嚟嘅嚇，即係話呢架唔係 RC10LS 咁簡單，呢個係 RC10LS Special 啦。咁啊又送埋呢啲啤領嘅，咁我相信93年如果買啤領都唔係好貴啊，但係起碼呢個原廠啤領啦，同埋日本嘅啤領啦嚇。咁啊仲有咧有一個座。寫到明咧 Yoko 冇呢個座咧，我照計咧就係砌完架車之後你可以當觀賞用，但係斜斜地係咩意思咧？我唔係好知道啊。話唔定我嚟晾高架車
愛嚟俾人望到啊 Yoko 冇。咁呢份嘢有幾版嘅，最尾嗰版咧就講呢個價錢，即係唔同部件嘅價錢啦。中間唔知係咩東西啊，但係封住就唔好拆開佢啦嚇，即係特別版啦嚇。哇！呢個頭泵把咧，我唔知你哋有冇拎過上手喎，咁硬淨。因為通常90幾年咧、93年咧，照計嗰啲所有嘅12仔呢個泵把都好細，撞就要撞個殼㗎啦，就唔會撞個泵把。咁但係而家呢個10仔咧，即係 RC10 LS Special 咧，佢仲有一塊咁大嘅泵把喎。咁呢把泵把究竟伸唔伸出嚟咧？我真係唔係好肯定啦。話唔定佢啱啱配合個車殼嘅，咁但係我而家呢架車咧就冇車殼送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啱啱買個車殼，而嗰個位係啱啱 fit 嘅話，你話我聽啦嚇，哇硬到咧殺死人！咁咧跟嚟當然有胎就一定有拎嘅，冇理由調翻轉架嚇。咁所以咧佢有4條拎，咁嗰4個拎咧，哇個闊度都好犀利啊！車尾2個，跟住車頭2個啦嚇。咁你啱啱用間尺度過啦，車頭咧28.5mm 闊嘅，車尾咧50mm 齊頭啱啱好嘅。咁我唔知道呢啲比例咧，你哋熟唔熟啦？又或者你哋買過啲車嚟玩，又用過啲車胎咧，會唔會知道晒嗰個 dimension 咧，即係個大細啦嚇？哇咁厲害！我相信如果同一時間喺阿地度咧，應該咬得好緊要啊！嗱，個說明書咧就有講呢一塊摩打片，原來一定係要安裝，安裝咗之後咧個摩打先會再中間一啲。咁我想即係如果有玩過呢個車又知道呢樣嘢嘅人，快啲咧引證下啦嚇。咁就當時咧你睇下，仲係用有刷摩打嘅。嗱，我唔知道咧會唔會93年呢個版本咧，其實已經係後期咧，你可以選擇無刷嘢啦。但係咧90幾年用有刷嘅嘢咧，相當合理嘅嚇。咁咧跟嚟原來仲有個尾泵把嘅，哇！你話幾厲害咧嚇？呢種就係阿蘇使用咗好多年嘅鋁嘅螺絲啊，差唔多成4mm嘅螺絲嚟，但係佢又唔係真係公製啊，佢係美製。咁我想啲人都即係睇下諗下嗰個長闊粗度好得意啊，接近4mm，但係佢咧就係美製嘅嚇，唔係準確嘅4mm。咁你睇下呢個尾泵把一樣係咁硬淨。咁你有砌過阿蘇史車嘅人咧，呢啲殼柱咧好多年，由佢 RC12E 開始咧，有啲殼柱保留到現在嚇，又係用呢啲螺絲上實，上下呢啲螺絲又係幾乎擰塌嘅，因為實在太柔軟啦，佢呢隻鋁。咁但係又好輕嘅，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即係譬如我咁咧，我之前玩過嘅咧，我就久唔久要換下呢啲螺絲嘅，因為擰下咧，發現佢哇有啲爛㗎啦，咁啊又要換下嘅。咁除非你唔成日拆或者擰翻實啦，咁會好啲嘅嚇。咁咧有段時間咧 RC12咧係有用呢啲車擔，但係咧佢有時有唔同嘅顏色嘅，有時會黑色。咁而家呢個象牙色咧就係最原本嗰隻嚟嘅嚇，咁你都見到啦，佢呢個長度咧其實係啱12仔，我話唔定咧佢用翻12仔嗰度咧擠咗落嗰個1:10嘅闊啲長啲嘅底板嗰度咧，咁就成為一架車啦。似乎而家呢度好多嘢都係RC12有嘅嘢嚟嘅，12L 有嘅嘢嚟嘅。呢個就係個 servo 座啦，斜斜地嘅 servo，於是乎咧就係斜斜地擠嘅。咁佢亦都有一個servo saver 成個跟嘅嚇，唔使砌嘅呢個 servo saver。大部分人用過嘅話咧，即係玩嗰個 RC12咧，有機會接近見過一個咁。但係呢個 RC10嘅咧特別大個嘅，RC12嗰個可能細個啲啦嚇。咁呢套嘢咧其實係好可靠嘅嘢嚟嘅嚇。咁呢塊碳板咧都係特別長嘅，因為 RC10咧就係兩邊撐住個車頭擔嘅一塊碳板嚟。RC12嗰塊咧係幼啲同埋短好多。但係跟嚟仲有支20度嘅油嚇，美製20WT 嘅油。咁阿蘇史嘅咧係有顏色嘅，亦都有3支唔同大細嘅六角匙啦。但係咧
記住呢啲六角匙咧係美製嘅，所以最幼嗰條咧就係愛嚟擰摩打齒嘅。如果你用翻美製摩打齒嘅話咧，我就擰塌咗唔少噶啦。咁仲有一塊唔係對稱嘅 T 板，咁嗰陣時應該要買定好多呢啲 T 板嘅，因為咧係會斷嘅，亦都咧會白咗嘅嚇，撞到嘅話咧唔係斷咧就裂啦嚇，有好多可能性啦。我試過咧就一日斷多過一塊嘅，亦都有試過咧好多日都冇斷過嘅。咁嗰陣時經歷過呢啲日子嘅朋友咧麻煩留言啦。咁佢仲有咧唔同嘅呢啲膠件咧，去及住粒波嘅，咁咪相當得意，有兩粒波啊！啱啱喺呢兩個位嘅，咁有每一個位咧有兩嚿呢啲膠件撳住個波，即係呢啲波頭啦嚇，咁令到佢咧活動自如嘅嚇。咁我相信唔係因為而家亞蘇士咧有咁多復刻版咧觀眾後生啲嘅觀眾未必見過呢啲油壓啦。上咗年紀嘅或者成熟啲嘅觀眾咧就會好掛住呢一類顏色啦，同埋形狀嘅油壓啊！呢種油壓咧，嗰啲芯咧都係美製嘅粗度嘅。咁呢啲 O-ring 咧又係要特別嘅大細嘅，咁所以唔可以同日本嘅所有車混合使用嘅，一定要用翻佢嗰啲啦。咁同埋咧呢種油壓咧就冇肺嘅。咁裡面咧唔多唔少咧都係有啲空氣嘅。咁如果你跟住佢個說明書咁砌法咧，通常啲芯咧就入咗去裡面啦，或者咧入一半啦，跟住咧就擰實個蓋啦，嚟令到佢出入咧比較暢順嘅。咁但係其實裡面咧就喺度水溝喺度油溝空氣嘅。如果唔同意嘅話咧，快啲留言啊！呢包應該咧係成包都係摩打座嚟嘅。咁呢個摩打座好得意喎，又有金屬件啦，又有碳件啦，又有膠件嘅。咁呢個膠件應該咧就係摩打嘅另一邊，摩打嗰邊咧就係金屬鋁件，因為呢個鋁件咧就係摩打嗰邊啦嚇。咁跟住底咧就有塊鋁嘅，呢個框係鋁框，跟住上面咧就有塊碳板嘅。呢塊碳板咧就撐住支油壓㗎啦。咁我唔知道你有冇砌過 RC12呢一個型號咁上下嘅車啦嚇，咁我都應該熟嘅，所以如果見到應該我諗都唔使説明書啦。咁佢仲有得校個啤令嘅高矮嘅，咁等你校個車高。睇下仲有冇啲嘢我唔記得咗噏嘅先嚇。呢個唔係5蚊美金啦，呢個唔係第5號袋啦嚇。點止5蚊美金一包乜嘢啊？我諗呢種查查咧，玩個12仔又好，玩個10仔又好，玩個蚊車都識㗎啦。就係個油壓撐住嗰個位咧，有個叫查查碟嘅，有兩個查查啦嚇，撳住嗰塊碳板，頭先黑色嗰塊尾波箱嗰塊碳板啊嚇，撳住佢之後咧，就上下都有彈弓仔啦，咁你可以校彈弓嘅個長短啦，令到佢撳實啲定撳鬆啲嘅。咁呢塊查查下面咧，就有人有好多做法㗎。即係如果留言講俾我聽你嘅做法啦，有啲人就搽油嘅，有啲人就黏浸Teflon 落去嘅，就唔一滴油都唔加嘅。咁各有各嘅好處啊，都唔知道邊種啱啊。有時搽油好啲啦，有時啲人就話立得滯啊，又要黐塊Teflon 喺面頭啦，乜嘢都有。好啊，嗱呢支嘢咧，我相信都好難再揾翻啊。碳軸金屬一邊嘅嚇，係一個砌埋嘅一個物件嚟嘅。咁佢砌埋咗之後咧，應該就冇得拆㗎。係一支成支買嘅。咁斷過嘅又話俾我聽啦。但係而家呢度摸落去啦，咦好似唔夠8mm喎，定係咁上下咧？好似得6mm啫喎，會有冇斷嘅機會咧嚇？有段時間我記得咧12仔咧有機會用到8mm嘅尾軸嘅，咁我覺得安全好多啊！而家呢條1:10 pan 卡後面竟然用6mm嘅碳軸咧，哇！呢個我係好擔心嘅。如果我砌呢架車出嚟玩嘅咧，我會擔心啲嚇。
咁啊有大嘅減速齒啦，上面係有豬仔嘅，俾咗幾多粒咧？就俾咗8粒你。咁應該就係啱啱好8粒，係啦，砌晒呢度啦嚇。咁當然你可以擰實佢，唔好俾佢做豬叉啦嚇。有多人咁做嘅，咁但係嗰陣時應該係行豬叉多。如果有刷摩打咧，就驚冇電噶嘛，又驚摩擦力噶嘛，唔係好似而家咁個效率咁高。咁咧另一邊咧就有個 adapter 嘅，即係銀色呢啲啦嚇。哇！點解有2個咧？我唔記得咗啦嚇。咁多嘢嘅嚇。照計咧有鋁嘅呢一邊咧就係砌嗰個豬叉上去嘅，咁另一邊咧就係駁住應該係呢嚿啦嚇，應該係呢嚿，呢嚿咧就係駁住另一個轆，呢一嚿咧就砌喺呢度咁，裡面咧應該有啤領加嘅，咁睇下呢度有冇啤領送先，有嘅，呢度係有啤領，係咪咧？唔係喎，鋁嘅圈嚟嘅啫喎，啤領真係另一包啦，咁砌入去嘅。咁阿蘇士喺呢方面咧係做得好好嘅，唯獨是我而家擔心就係呢條軸嘅啫嚇。其他人如果覺得唔同意嘅，未爛過嘅，咁啊話俾我知啊。嗱，嗰陣時咧，阿蘇士係有良心，有雙面膠紙送啊。咁而家我都唔知有咩車會送雙面膠紙啊。田工會嘅，咁但係有冇其他車咧係連呢啲嘢都係佢送好多，送成卷俾你，好重手嘅。咁咧有段時間咧，我好靠呢一隻嘅，因為咧佢呢種豬叉嘅油咧可以用喺炆車嘅，咁啊真係又爽啦，又好少話黐到好多塵嘅。咁我係好中意呢一隻嘅，咁有時會特登額外買咧嚟使用㗎。咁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買過呢個啦。後來咧我就用經箱嘅，經箱就淨係一罐膠罐仔啦嚇。即係一個膠樽咁長長哋型，嗰隻又係好好嘅。咁玩炆車啊，我係玩炆車。咁而家呢個大車用翻呢隻，我諗應該都好好嘅嚇。如果你有啲咩經歷嘅，就即管留言啊。嗱，呢條碳板喺邊嘅？呢條碳板咧就係嗰個底板接近電嘅末端嗰度加嘅。咁咧就令到喺嗰個位置咧有一個窿位。愛嚟俾嗰個油壓使用嘅，如果唔係就冇嘢撐到支油壓㗎啦嚇。咁跟住當然有啲柱送埋啦，啲鞏固嘅柱啦，咁所以佢係唯一一塊2樓板咁上下幼細嘅啫嚇。咁嗱，本說明書咧都有啲相片話俾你知架車砌咗之後係點嘅樣嘅。咁如果而家你望到個車咧，有翻多啲印象或者多啲記憶咧。就講多啲你當時嘅經歷啦。咁呢本說明書咧應該全部係英文嘅啦，亦都係講呢個 special 版本嘅，因為咧佢就講係有碳板嘅啦。咁我相信呢個如果佢玩過12仔嘅話咧，一啲都唔會陌生嘅啦。咁而家呢個頭擔咧應該係有埋呢個反亞太尺嘅車上面。咁上面就可以有搖臂嘅，下面嗰個咧就唔係搖臂，係一個擔嚟嘅啫。咁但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可靠嘅設計啊。咁跟住就叫你整個泵把啦，跟住就係個扭腰啦。呢度呢個扭腰就見到頭先我所講嘅4嚿白色嘅嘢夾住2粒波子啦。咁等到呢塊 T 板咧可以自由地咁樣 roll， 但係咧如果你要向上咬嘅話咧，呢塊玻璃纖維其實要咬攣嘅嚇。咁當然啦，你亦都可以咧有2粒螺絲喺俾你擰實嗰個T 板嘅最末端，咁你咧連個 roll 咧都有彈力都得嘅。好啦，咁呢度就係見到砌好個 T 板之後。見到啲乜啊？咁如果連 T 板都唔知嘅話咧，就快啲去買架12仔玩下，睇下仲有 T 板嘅一啲版本啦。照計而家啲唔興 T 板㗎啦嚇。咁如果今時今日出架車仲有 T 板，你又話俾我知啦。我都好難揾到一個有 T 板嘅平路 pan 卡啦。咁而家呢度就係講嗰2粒螺絲啦。咁應該篤住笪地嘅。咁令到嗰個 T 板咧有少少彈力嘅。咁如果你覺得笪地唔
唔係好咬喎，咁咪鬆少少咯。如果你第啲咬咧，通常啱掂住咯。咁有好多做法啊嚇。咁當然都係有時需要撞手神嘅嚇。咁而家呢度咧就叫你整個 side guard 啦嚇。咁呢兩嚿嘢咧，我覺得非常重要啊。對於一咁快嘅車，又有機會蹦嘅尾胎落去嗰條膊嗰度咧，如果你個膊咧係硬嘅一埲牆嚟嘅話，記住咁做嘅。如果唔係咧，一下咧嗰條 T 板就拜拜。咁呢個茶灑咧嗱，仲有兩個 O-ring 嘅，呢兩個 O-ring 好緊要嘅，令到嗰個茶灑咧冇虛位。如果唔係喺條柱度鬆左鬆右咧，架車都唔方咬得實。咁就係咁啊！我試過咧就用呢個設計咧擠咗落個蚊車度嘅，因為蚊車咧未必一定有 O-ring 嘅，因為蚊車咁細咧有好多成套嚟嘅咧，就算係經商嗰套咧，佢係冇 O-ring 俾我，就係加咗 O-ring 落去又好嘅，又咬啲嘅嚇。咁但係有時越咬係未必越好嘅嚇，有啲人中意個尾冇咁咬，咁轉彎快啲嘅嚇，呢啲係悉隨尊便啊！好嗱，咁佢都約莫整好。摩打左上面呢塊碳板啦，咁跟住咧嗱，嗰陣時未有嘢擰嘅，仲要咧用機米將呢嚿嘢推落去，咁下面咧就冇嘢擰翻上嚟，於是乎要攝嘢。OK， 我相信有人要攝戒指啊，呢度佢都有教攝戒指，咁但係隨住你個彈弓新舊啊，有啲長短啊，咁你可能要攝個戒指啦，咁先係最想要嘅一個狀況嘅嚇，咁佢住咧就有 E-clip 啦，當然係整個油壓啦，1001支油壓。咁嗰陣時咧，我仲記得呢啲嘢啊！嗰陣時舊款嘅 RC10又好啊，嗰啲平爛路車又好咧，係要用呢個工具篤呢扎嘢入去嗰支油壓芯裡面嘅，即係油壓筒裡面嘅，因為嗰支油壓筒咧就唔係第二邊可以擰開，佢一定係由個上面嗰度咧，將呢扎嘢捅入去，咁其實捅入去咧就整花嗰支油壓管噶啦嚇，即係嗰支金屬油壓噶啦。咁你如果有牢騷就一陣間即係留言嘅時候發晒佢啦。我又咁嗱，呢段英文咧就話應該咧裏邊完全冇 air bubbles，但係咧嗰支芯咧就應該懟晒入去，你先好擰實嗰個蓋。咁如果唔係咧，就佢冇講唔講唔講。如果唔係啊，總之係咁做啦嚇。完咗之後咧，一拉條芯出嚟，其實啲空氣就走咗入去，因為裡面咧係低壓噶嘛。如果你拉啲芯出嚟，佢啲芯咪有呢個體積噶嘛，咁所以咧佢冇講嘅。而家大部分人都即係如果真係諗下嘅話咧，應該清楚將啲芯懟到最入，擰實個黑蓋，又話裡面冇空氣嘅話，其實一拉啲芯出嚟，就應該啲空氣由呢啲芯度走翻入去，如果唔係咧，你啲芯就自己攝入去㗎啦。咁跟住佢已經避而不談咧，就講加點裝彈弓嗰啲嘢啦。咁嗰陣時真係有啲嘢，有啲人未搞清楚嘅嚇。咁而家即係清醒啲，你大家諗一諗啊。咁啊，跟住咧就整好支油壓上去架車度咯，斜斜地嘅，原來咁低啲重心，原來咁嘅樣嘅。頭先嗰個天線座咧，原來令到個油壓係咁樣瞓低嘅。咁如果有空氣嘅話，啲空氣就上咗上面，咁啊直接影響你第一下嘅油壓啦。所以盡量咧少空氣啦，唯有。如果唔係第一下實有啲影響啊。咁跟住就整珠叉。咁係啦，頭先嗰個最長嗰嚿銀色嗰嚿筒咧，就係珠叉嗰一邊啦嚇。我就覺得佢呢個設計整得好好嘅嚇。我記得12仔嘅話，呢度懟落去嘅話咧，一啲虛位都冇嘅。咁個轆轉得好靚，好順，但係又唔會有虛位啷嘅，咁呢個好重要啊。咁跟住咧，哇！原來嗰支碳軸一樣係有個啤把位，即係有個機米位嘅，有個平位嘅。咁但係你亦都唔可以擰得太實嘅，如果唔係佢會爆。咁嗰陣時我哋做乜咧？我做乜咧？我就加少少 A 膠落去，令到佢嗰度硬淨少少啦。咁但係咧，大力擰都係會爆，真係要小心啲。跟住頭先嗰塊摩打片係要加，如果唔係嗰塊摩打咧就唔喺正中間啦。跟住佢叫你黏胎啦，跟住佢叫你 check 下個珠叉有冇線啦。咁
咁啊通常係會翻鬆嘅，豬叉整咗之後要再偶然再調校過嘅。咁跟住咧就加啤鈴落去個前轆度啦，記住攝嘢啦。呢個設計咧就係阿蘇士獨特啲嘅啊，成個轆都要用 E-clip 上實嘅。咁我哋嗰陣時咧有好多其他車咧就用lock nut 慢慢擰到最細嘅位嘅。咁我覺得好似有 option 咧買到你可以擰 lock nut 嘅。咁咪如果有呢個經歷嘅人咧，快啲留言啦嚇！咁當時建議你用個咁嘅 servo 膠齒嘅 ，OK， 唔係而家嘅金屬齒啊。咁啊斜斜地浪高咧，咁轉彎嗰兩條太尺咧就唔會令到你架車突然間 toe in toe out 啦。咁咧整反瓦，我覺得呢個叫做先進啦。咁跟住咧就整好個 servo 咧，啱啱喺正中間啊，呢個緊要嘅。咁你嗰兩條太尺咧就一模一樣長度啦，話唔定咧就係佢叫你揾個中位，跟住整到個 servo 咧，嗰個 servo 碟喺正中間，呢個最有可能啦嚇。跟住咧，哇！你嗰陣時嗰啲電咧6粒嘅，係要用膠紙，即係嗰啲有纖維嘅膠紙黐實嘅。咁我就覺得點解成日都用纖維膠紙行下咪又爛咯？咁佢哋啲人就話唔爛嘅喎，仲要係即係一日用好耐嘅嗰條膠紙嚇，一日換一次嘅咁，唔知係咪咧嚇？咁啊，即管留言啦！我就記得呢啲電咧，我係真係好討厭嘅，因為咧叉完之後玩幾次啊爆裂㗎啦嚇！啲膠啊，出面嗰陣膠。咁嗰陣時咧，原來仲有呢套咁嘅嘢。咁啊，大家有冇知道個年代啦嚇？三陽電用緊幾多 MA 咧？呢度睇唔到，唔會考究啦。黑三陽電，跟住咧就叫你用 Novak 嘅電變，應該係好似我記得5粒 FET， 跟住呢度3粒，如果冇記錯嘅話。舊款接收3FM 嚇，75都會撞 band 嘅嚇。跟住一個膠齒嘅 servo。咁你諗下，成架車咁樣夾埋晒，其實好輕，所以個直路咧拍得住啲8仔啊！我驚拍得住啲1:8油車，好穩定嘅應該都係。咁如果嗰陣時你玩過呢架車，又用過直軸嘅，更加要多啲留言啊嚇！有冇人用直軸嘅咧？即係擰實個豬叉咧嚇！好啦，咁呢度講呢度講 camber， 咁啊呢度講 caster， 可以教 caster 嘅，呢度講 toe in out。咁跟住咧，其他文字嘅嘢我都唔講啦。咁仲有啲嘢叫你買下咯，例如貼紙啦、衫啦啲一概阿蘇士嘅嘢啊。咁個說明書係完。嗱，感謝路人乙咧借出93年嘅版本啦 ，RC10LS Special 版。我從來都冇機會咧可以打開睇過，因為呢啲好矜貴嘅嗰陣時係啊。現在咧我可以喺手頭度摸下，多謝佢啊！如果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跟住個播放清單揀翻舊模型咧，你可以揾翻呢啲古董模型嚟睇嘅，亦都可以睇下啲新嘅模型啦，或者咧我其他嘅片嘅。多多支持，再見各位啊！